仲諗住買隻鴨翻嚟同你撐下台腳慶祝下啫，梗係有得賭錢啦！唉，唔使講，嗰啲死性不改。好啦，今晚聽吔自己啊！開唔開心啊媽？林少，有乜資格？有乜資格？有乜資格？我哋廣東會館決定俾錢你去讀書，高中之後咧就上京考狀元啦。考狀元唔好啦，讀書呢家嘢我咧就唔係好耍家嘅。再講啊，我哋家徒四壁，你叫我行路上京咩？錢唔係問題，我哋廣東會館會拎錢出嚟贊助你做盤村啫。攞㗎啦，係真金白銀。還翻俾人咯。假嘅，當當係。有限數嚟啫係嘛？後邊。媽，林少啊，我哋廣東咁耐都未出過一個狀元㗎，俾人話冇文化係冷淡。你天生聰明過人，要為我哋廣東人爭光。係啊，唔好令我哋失望啊！唔係話想令你哋失望啊！我亦都唔係話唔中意讀書啊，實在我好歡喜讀書嘅喎。但係咧，因為家務久病纏身，如果我離開咗，邊個照顧阿媽啦？我真係寧可不愛江山愛阿媽啦。各位，我鄰仔好孝義㗎，你就唔好再逼佢啦嚇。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。做咩啊？做乜啫媽？阿媽吊頸死咗佢，你咪安心讀書咯。媽，你落乜啊？媽，唔好逼我啦！你打死我都唔想讀書噶啦，我淨係想上少林學功夫啫。好，你想上少林咁埋，你接得過我3招，我就任你話事啊！係嘛？係，各位鄉親退後少少。過嚟啊！菜券啊，攞你同我少，你老母咩？你老豆你老母啊！蒲友，第2招，嚟啊，你先。冇，你先。10字。太字。天字。龍字，成龍個龍字。打咁都估到？太簡單啦，學字嚟啊嘛！出完成龍啊，到完標個標字。唔係啊，我寫錯字抹咗佢啫。最後一個回合啦噃。生淨呢啲鼻涕。了就呢啲鼻屎。請。雞。燒肉。有料到。好嘢。橙。蒜頭。年糕。豆沙餅。黃牙白。原話竹香。咩嚟？冇嘢。犀利，咁都聞到喎。煲。鹹魚。錯。榴蓮。又錯。死老鼠。都錯。俾個提示你啊！俾個機會你舐嗱，好味咧。係啊。阿仔，你衰咗啦，以後俾心機讀書啦。你老母有4個細佬，何必偏偏選中我至得噶？2舅父開賭檔，3舅父開妓仔，4舅父開豆腐鋪。阿媽我冇得揀喎。點會冇得揀？哇！喂！哎呀！喂！漢朝噶，古語有云啊嘛，女子無錯就便是德，好人好似喺度讀咩鬼書咧就係。仲有啊！讀書人啊，好鬼死鹹心噶！萬一你有咩事發生，我點同你阿媽交代真係啊！又係你成日話嘅，喺你呢間學校讀書嘅學生咧，個個都品學兼優噶嗬？係啊。可以講就咁講啫。咁咪即係呃人。多事啦！我唔理啊，我一定嚟讀書噶。我都係。最多我照交學費咯。唔係話錢嘅問題吓，就算你冇錢交學費，舅父都有責任照顧你啊嘛。不過我唔想破咗我20年嚟名校嘅校規，我呢度從來唔收女學生嘅。而家唔係你破例啊，係我破例啫嘛。都話唔使講咯。嗱，最多我先加年學費啊。
嘿，我都話唔係話錢嘅問題咯，真係啊！我唔係為咗呢個學費㗎。你聽啊見你咁有上進心，就過嚟一次，收你為第一個男校女生，但係有條件嘅噃。冇問題，咩條件都得。啊！哇！條件就係以後唔好搞我啲古董。多謝舅父。嗯，我得，我要，我要同表姐一齊讀書。真係兩大不中啊！哎呀，是鬼蛋啊！好啦，出去。多謝係啦，嗱，冇乜嘢，唔好入嚟啊！哎呀，我啲行李啊！唔係你解啊！我死鬼咗佢好過啦！我翻學啦！得啦，唔好嘈住我瞓覺啊！天都未光就翻學，仲慘過賭屎。如果臭得咁交關，你隻腳真係輸得唔抵。土地公公，我翻學啦，以後咧。